我曾經諗過係兩次我想死嘅。第一次係好早啦，我判咗死刑，後來改判終身監禁。嗰一刻我就第一次係諗住想死。你話我殺人啊嘛，咁我還翻條命俾佢咪得咯？就係我想逃避，我唔想捱啊！但係好終身監禁啊！而家好感恩嘅，感恩咩咧？天主俾咗好大恩寵我嗰年就唔知嘅，我唔知呢係恩寵嚟嘅。而家我真係知。監房自殺咧就冇幾多方法嘅，當年唔係吊頸就割脈㗎啦。咁割脈咧亦都監房冇刀㗎嘛，冇鉸剪，冇 cutter 㗎嘛。咁我哋只能夠靠咩咧？就係當年監房仍然啲電芯未轉，而家呢款咧就係一啲用一啲鋁片捲㗎嘛。咁我哋就會拆咗塊鋁片，然後我就會喺個粒粒突突嗰個石屎地磨咯，磨一塊刀片出嚟喎。咁然之後我就預備好晒，預備死啦嗰晚。職員每15分鐘篤一次鐘，篤鐘就代表要巡㗎嘛。咁我就計咗條數，我要經過間房再翻轉頭嘅時候，就要15分鐘。咁我就計啦，人唔可能流15分鐘血嘅。咁所以我只要喺嗰刻一過完我間房，我割脈死就得㗎啦。咁我完全預備好晒，成個心態都預備好晒。職員行我間房，我就攞嗰把我哋叫做戒仔出嚟。但係原來人生裏邊我有一樣嘢好驚，我好怕痛。當我攞起塊刀片一戒落隻手嗰下，好痛，我即刻縮啊！喺嗰一下，我心諗死唔死好啊？咁痛點捱啊？但係好快啊，個腦就諗痛好難捱，終身監禁仲難捱啊！忍啊但然後阿 Sir 行過第二轉，咁我就點咧？阿 Sir 一行過就話：阿達咬緊牙關戒落去咯。嗰一刻，第二個念頭想再戒刀，我哋都相信嗰刀狠狠地戒落去咧，有機會死嘅。監獄10點鐘熄燈，但係死囚室係冇熄燈嘅，24小時開光盤，因為驚你自殺。好啦，咁但係有一個不成文規定就係我哋每人都有一隻貓仔，嗰隻貓仔係咩咧？其實就係收音機。咁隻收音機咧就冇耳塞嘅，當時嗰啲係一個喇叭前邊嗰啲。咁但係因為每個人都只係每個月得8粒電芯，我哋叫貓糧。大家都講10點後咧就唔好開嗰隻貓仔，人哋要瞓覺。咁阿 Sir 係10點鐘第一次經過我間房篤鐘，然後我死唔去，第二次再經過我間房，即係頭尾30分鐘咁滯。大家都熄晒收音機嘅。當我第二刀想割落嘅時候咧，我突然間聽到我隔離房嗰部收音機係着咗。我仲記得當時個 DJ 講咗嘅咩嘅説話咧，其中一句就係同我講：你可唔可以唔好淨係睇你自己啊？你睇下你身邊嘅人啦。嗰一下好似無股神中剝落嚟咁，我突然間醒一醒，係喎，我死，咁我屋企人點啊？佢哋由我被捕到呢一刻探咗我幾年，不論風風雨雨，佢哋諗辦法幫我揾錢打官司，佢哋用盡一切關愛我嘅行動話俾我聽。要我珍惜我自己，因為我冇死到。咁點解我而家會講話嗰次我第一次同天使相遇咧？因為呢個係好奇妙嘅事。原因就係第二日我就發爛渣。點解發爛渣咧？因為監獄都係講惡㗎嘛，諗住職員一入嚟咧，我就同職員講話，隔離嗰個人琴日10點幾仲開收音機嘈住我諗住發咗佢圍先啊。咁點不知我未曾發佢圍咧，隔離嗰個就發圍喎，佢就鬧個職員喎：你哋懲教處派啲乜嘢電俾我啊？個貓仔壞嘅，我琴日明明10點前我熄咗個貓仔嘅，但係今朝個貓仔用晒啲電啊！竟然嗰一刻我喺度諗你玩嘢啊！咁但係好多年後，我哋離開咗死囚室，我遇翻呢個人，我真係有再問過佢。當時我已經係追尋緊信仰，佢好認真同我講話：嗱，真係㗎，我係熄咗個貓仔。然後我瞓覺，第二朝竟然隻貓真係着咗喎！而家會諗嘅，其實天主嗰次係第一次去叫我珍惜我自己。爸爸嘅離開我出席唔到，我就好期望我可以點樣照顧翻我媽媽，努力讀書改過自己。我諗住早日獲得一個刑期，翻去照顧媽媽最後嘅日子。呢個係我一路抱住嘅心願嚟。咁然之後就一路坐監啦，但係坐到2006年，媽媽突然間就傳嚟消息中咗風。行唔到，講唔到嘢。嗰刻我開始我好質疑天主，你呢個咩愛人嘅天主啊？我一信咗你，我一洗咗禮，你先帶走咗我家姐，我家姐就癌症，然後好努力跨過咗。不要怕，只管信。然後1年2年後，你帶走我媽媽最重要嘅嘢就係你攞走佢行動嘅能力，你攞走佢説話嘅能力。佢唔可以再探我哋唔可以再見面。我嗰刻開始，我唔再做一個應該做嘅基督徒本分，我做咗個偽基督徒咯。咩偽基督徒咧？就係因為啲義工入嚟，佢好真誠嘅，每一個都，我知佢哋係真嘅。我仲心諗呢個耶穌咁樣嘅，你哋都咁愛我哋，你哋真係好好。我哋入到嚟嘅時候，我唔想令佢哋失望，所以佢哋每次入嚟咧，
我會繼續好努力去同佢哋查經啦，同佢哋祈禱啦，同佢哋分享啦。但係當佢哋離開之後，我本聖經就掉落床下底，我唔再做祈禱，我唔再理呢個帶我走過咁多困難嘅天主，我冇理佢。呢種生活過咗幾年，然之後去到有一日，當我一路期待可以離開呢個監獄，出去照顧媽媽嘅時候，突然間傳嚟媽媽都返咗天家嘅人嘅訊息。嗰一刻喺監獄裏邊嘅探訪室，我家人同我講完之後，我冇喊，我喊唔到。我返入我工作嘅地方，見咗一班一齊生活咗10幾20年嘅弟兄，佢哋喊得比我更緊要，因為監獄冇秘密，一早已經傳咗返去話我有呢件事。每一個人都攬住我喊，話大家都經歷緊，大家都明。然之後有一個同我識咗好耐、好熟嘅老友，亦都見過我媽媽，我都見過佢哋家人。然之後佢就抱住我，喊到收唔到聲。我仲識得同佢講笑，我話唔好再喊咁緊要啦。呢個係我阿媽，唔係你阿媽，人哋會誤會嘅。我仲好輕鬆去講笑，但係我內心我知道啊，我響咗alarm。我記得當年我已經係由我重拾本書本到嗰一刻，我係完成咗個碩士。我都係讀過心理，我知道輔導應該做啲乜嘢，所以我舉手，我求救，我向心理組求救。但係經過好多嘅面見之後，佢哋都同我講，阿達可以做嘅大家都做晒，而家剩翻嘅係你自己，你要努力。咁我心諗死得，我如果可以努力，我使乜揾你啊？身邊每一個人都知，出入都跟到實，去沖涼去廁所都要跟住我，因為每一個人都知道我諗緊啲乜嘢。然後去到某一日翻咗房嗰一刻，我突然感覺到係時候啦，好攰啦，真係好攰啦，我唔想再捱落去，我俾多次機會你啊！嗱，你如果真係愛我，你真係救我嘅話，就係得呢個機會。咁然之後攞一本聖經出嚟，咁我記得當年我嘅代父咧，佢教過我做默觀祈禱啦。咁我就話 OK， 我俾一次機會大家啦咁樣。咁然之後我就睇咗條聖經叫做默觀。到今日我都仲記得，我好快地我就喺自己個腦海裏邊有一個好清晰嘅形象出現咗，就係咩咧？我睇到一個畫面，一條路，我企呢一邊，嗰邊就係對岸。我知道我行過對面，我就解決晒一切冇問題，一切都跨得過。但係呢條路原路嗰條路下邊係啲咩嚟嘅咧？我最驚嘅嘢，我最面對唔到嘅嘢，包括我自己嘅錯啦，我嘅醜陋啦，我以前做過嘅種種壞事啦，我對父母嘅無愛啦，我欺凌過嘅人啦，甚至乎我傷害過嘅自己啦，全部喺嗰度啊！我望住嗰度，我就係諗嗰條路點行啊？你努力咗20年啦，唔好再咁辛苦自己啦！而家冇嘢值得你咁樣行落去，我諗住踎低噶啦。其實我內心我知我踎低嗰下咧，我嘅人生就玩完。但係呢個時候突然間咧，身邊就有一個形象嘅人出現咗。雖然我係一個唔好嘅基督徒，但我肯定呢個係耶穌嚟。咁我心諗，如果有耶穌，我有咩好驚？佢就同我講啦，我同你一齊行過去啊！我就更加唔驚啦。耶穌帶住我行，我有咩好驚啊？佢就拖住我行。我記得我行嗰第一個感覺就係我真係唔驚啊！我好有勇氣添啊！行咗唔夠幾步，我就講晒粗口。我亦都諗起聖經裏邊講，去到末世嘅時候就會有偽基督，會有假嘅人嚟，會有一個假嘅耶穌出現。我話大鑊啦，中伏啦，魔鬼啊！呢個唔係耶穌，呢個係魔鬼啊！點解啊？因為我行嘅時候我好痛，我嗰種痛咧係俾我被捕，俾我判刑，俾我經歷去改變嗰段日子更痛。我冇辦法形容到點解我要再一次經歷呢一切。縱然我諗住我自己已經改變咗，我已經唔再願意做一個以前嘅人，但係點解仲要我經歷？我望翻自己隻腳爛啊，開始流血啦，我好驚，我好痛，我講晒粗口，我唔肯行，我想揈開佢隻手。其實嗰刻我仲有個期待嘅，我就係期待呢個如果係耶穌，佢會點啊？佢會好有慈父咁咯。佢會好溫柔噶嘛？佢會同我講唔使驚，我陪住你，冇事冇事，唔痛。我期待嘅，我期待呢把聲嘅，但係冇，我換嚟嘅唔係呢把聲，係一把好鬼惡、好嚴厲嘅聲。佢係喝我，我叫你行你就行啦，
然後我同佢拉鋸啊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經歷，就係你行左行右鬥力嗰下，我同佢鬥力，越鬥力我越痛，我唔順住佢我越痛，然後我一路講粗口一路講粗口，唔知幾時突然間佢就講一句咪行到咯，我望一望係啊，行嗰個對面，好似乜嘢都完咗咁，但係唔係啊，我仍然鬧得好緊要，我講晒粗口繼續鬧佢，我就係心裏面就諗行到大晒啊，唔係我要行噶，係你夾硬拉我行噶，但係承受痛苦係我啊，唔係你啊。我仍然都鬧得好緊要，但係嗰一刻咧，喺鬧嘅過程，我突然間耷低個頭，我望到個腳爛晒，啲肉反晒啦，但我睇到佢隻腳咧，佢流嘅血多過我，佢嘅肉爛得比我更緊要。但係佢冇講過一句，佢痛，佢冇怨過任何嘢。到嗰刻咧，我突然間就聽到句我渴望好耐嘅說話，有把好溫柔嘅聲，即係同我講：阿仔，過咗噶啦，行完冇事噶啦。然後我就聽到砰好大力嘅聲，因為原來我隔離兩邊牆打牆啊，隔離啲囚友，咁我就突然間就醒咗，然後我就摸一摸自己，我發覺又聽到媽媽離開嘅消息，一路到我翻入房嗰一下，我流唔到眼淚，我流晒。嗰一下我突然間醒咗，我突然間感覺到就係原來佢話翻擺俾我聽，佢不厭其煩地話俾我聽。我覺得我領咗洗，我做咗一個基督傭兵，我做咗一個好嘅教友，我努力去讀神學，我努力去尋求知識，我係一個好教友。但係原來我忘記咗最重要嘅。佢愛緊最愛嗰個係我，佢話俾我聽我不足嘅，原來我未填補過。我覺得我係一個教友，我領咗洗啦，但係原來我唔識愛人，我唔識得被愛。佢透過我當年我家姐嘅離開，提咗我一次。我家姐離開嘅時候，我翻諗我寫過幾封信俾我家姐，由我家姐嚟同我講佢有癌症，到佢離開嘅嗰短2個月。我發覺我寫唔到3封信俾佢，我包我好愛我家姐，但係佢監獄裏面有咁多時間，我寫咗幾多封信俾佢，我唔醒，我唔懂得去愛。然後佢透過再一次用我媽媽佢中風嘅經歷話俾我聽，我唔單止唔懂得去愛，我連被愛嘅能力都冇，我唔懂得去接納人哋俾我嗰份愛，因為我喺度逃避緊呢份愛，甚至乎我去濫用緊一份愛。然後佢呢一刻佢提醒咗我，佢冇離開過，佢一路都睇住我，無論我順境逆境，佢都冇離開過我。佢教我點樣走出嚟。嗰日開始，我諗我生命重新咯，真係重新嚟過咯。所以到今日我都會好感恩。亦都體會到句說話：絕望嘅盡頭，真係天主嘅恩典嘅開始。亦都可以講。一切嘅苦難真係化咗妝嘅祝福，只要你願意自己行出半步，佢就會話俾你聽，佢喺邊度。